己要開一課俾自己去學習。對我呢啲50幾歲嘅人嚟講，仲要之前係跳舞嘅人啦，無論心態所有嘢都要重新做一個再調整，要俾機會自己去試啊！因為係咁樣推動咗我去試啊，走入翻去鍛鍊個身體嗰樣嘢，再強烈啲嘅時候，一個適合你自己啦，就唔係靠澱粉嚟做我嘅能量，有時都要叫自己唔好咁懶。自在咧，反而個人咧就懶啦，真係。今日突然間好想出發行上去山路。今日係2月9號啦，星期日。喺屋企食完個早餐呢，突然間覺得個陽光好好，唔好嘥咗陽光，忍唔住走出嚟睇個太陽幾好。而家已經點幾鐘噶啦，好耐冇嚟啦又。多數喺屋企鍛鍊啊，跟住或者出去 studio。咁因為呢，雖然之前我成日都嚟咧，但係每次上嚟咧，我要整好多嘢咧，咁咧慢慢懶啦，就唔想出去戶外。咁但係今日咧就覺得個陽光真係好吸引我，所以我要出嚟走走，幾靚個天。每次行呢條山路咧，我都唔係好明，次次都喘晒氣，因為可能係斜上啦，係咁。都好嘅，鍛鍊下個心肺功能。雖然我都有 keep 住超慢跑去改善自己嘅身體狀態，放緩慢啲，唔好咁急啲嘢。咁以為自己 fit 咗啦，但行呢個山路真係喘晒氣。但其實係咪我行得太快呢？我好快已經行得上去，差唔多行到上條村啊！每次都係咁樣行嘅。咁我平時都要用成半個鐘先行到上去，但係今日係咪我隻腳有力咗？所以急急腳咁，好似每次嚟到呢度呢，不其然呢，我覺得我自己會喺度笑緊嘅。同埋今日呢，好凍啊，係講明天文台講明今日特別凍嘅，其實已經立咗春噶啦，冰冰涼。同埋你見我着件好厚嘅褸，因為山風我費事凍親啦。開心，今朝 Linda 幫我車咗運動場有開啊！我打算一陣間會去入運動場，大家聽唔聽到雀仔聲啊？今次唔算嘈啦，有一次我嚟佢哋好嘈嘅。眼前呢度呢，係我覺得成條山路最靚嘅位置，跟住呢，係嗰啲石壆咧，去親城門水塘呢類型嘅石壆就唔係呢啲咯，但係啲樹呢，就可能凍呢，佢就有啲係枯咗啦。就係呢啲石壆啦，好特別嘅，我覺得佢哋。咁呢一個位咧，佢哋喺唔同嘅季節裏面咧，去呈現唔同嘅感覺。但係佢好似少咗喎啲樹葉，一個隧道咁。自己氹自己都好啦，喺陽光底下覺得自己個樣靚啲嘅，即係所謂嘅打光。就嚟行到啦，而呢度咧，我就覺得係第二個好靚嘅位置。佢去到咧，真係踏入春天啊！就佢開滿花咧，好靚噶。其實咧，有時都要叫自己唔好咁懶，多啲出嚟戶外。而家吸啖氣咧，好新鮮、好清涼嗰啲空氣。咁個人咧可以靚啲嘅，空氣唔同啊嘛。簡直咧，佢吸入咗抗氧劑。有時咧喺疫情咧，就 even 行呢啲山路咧，見到人都要避開，彈開千尺，即係仲唔好互相感染。嗰陣時可以除開口罩咧，覺得已經係好舒服。但係而家自由自在咧，反而個人咧就懶啦。真係如我之前啲片都有講過，當你回復正常咧，就會俾其他嘢引誘咗你。當你走翻上嚟嘅時候咧，好似咧又 remind 翻自己好多嘢，應該要再珍惜。珍惜呢句嘢講完咧，就好似算數咁，就係咁啦。嗰時可以嚟呢度啊，幫入邊叔叔買麵包。但係而家普通嘅港式包咧就唔係好啱我食，食嘅機會比較少咯。我都會選擇食沙都，因為好想幫自己身體善啦。咁啊，啲指數唔靚仔嘛，啲血糖指數唔夠靚仔。雖然我唔係
唔合格，但係窄界都唔係幾好，又或者根本仲喺個安全期，但係我唔想去到好 worse 嘅時候先處理佢咯。咁咧，因為我以前成日靠澱粉嚟做我嘅能量，咁而家就已經轉食咗第二樣嘢去 support 我自己嘅能量嘅使用。咁又適逢舊年我受咗傷有成個月咧，我都唔係點樣喐得到。咁醫生都話有可能喺嗰個時間受到一定影響。同埋我自己練習咧，都冇以前咁強烈，因為好多嘢唔同咗，或者心情各方。咁所以咧就正係咧，好似個上天安排，要你有個指數話俾你聽，你要去面對啲問題。咁我重拾翻一啲我好多嘢都唔敢做嘅運動，咁慢慢去摸索。咁啊，真係中間有啲嘢咧做咗係反而唔好嘅。係啊，可能幫到我指數會靚啊，但係對我身體咧一啲舊患啊各方嘅嘢咧唔 OK 嘅。但係而家咧但係你要俾機會自己去試啊嘛，咁連試都唔試，咁但係因為係咁樣推動咗我去試啊，去再嘗試翻走入翻去鍛鍊個身體嗰樣嘢再強烈啲嘅時候，咁你就要去揾一個適合你自己啦，就唔係淨係啲身體嘅舊患啊。咁但係喺強化嗰度咧，我唔夠啊嘛，咁所以慢慢原來個指數都會有所改變。其實都好難有個實質答案話俾你聽，究竟你係咩問題引申到個指數唔靚仔？好多人都話：哇！你咁多運動你都咁，我哋咪真係好有問題咁樣。咁但係咧，越係咁咧，逼到你埋身咧，你就發覺你越能夠就好似自己要開一課俾自己去學習。如何將自己喺進食裏面嗰個糖分嗰個指數點樣去吸收，多與少次序需要嘅營養，咁肌肉嘅增長或者骨骼嘅改善各方對我呢啲50幾歲嘅人嚟講，仲要之前係跳舞嘅人無論心態所有嘢都要重新做一個再調整。咁之前以為自己做緊一樣嘢都已經好足夠，但係原來一個指數壞咗咧，佢都已經可以改變咗你好多。咁其實我覺得未嘗唔係一件好事。我好多時都唔得閒停喺度咧消極。咁有時發下猛症自己 down 佢一陣，我維持咗，我唔會多於5分鐘，我就要揾辦法去 KO 嗰種唔好嘅感覺或者負能量嘅感覺。咁啊，我就多數中意去解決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嚟到呢個好耐冇行嘅大斜路啦。咁呢個大斜路我都好中意行，但係咧呢個大斜路可以話俾你聽好辛苦嘅。好耐冇嚟啦，即係以前咧就會喺呢度不斷喺度做一個，即係當佢係我一個大舞台。但係慢慢而家咧已經冇一個令到自己好唔捨得大舞台嗰個感覺，因為原來個舞台係好吸引，但係原來自己嘅身體好多嘢，或者你成日喺度記掛過去嘅時候咧，反而都會影響自己嘅心情。所以咧既然都冇得可以翻到轉頭，咁不如好好享受而家我能夠可以做到嘅嘢。咁之前好癲嘅喺呢度咧，不斷喺 cross the floor 做好多舞蹈上嘅嘢，其實都係一種心靈上嘅慰藉。但係而家唔需要咁咧，其實都係一件唔錯嘅事。好，我要投入啲去享受呢個周圍環境啦。一陣間嚟呢度，呢棵樹都係唔同嘅時間，佢就已經變唔同嘅樣。每次嚟到呢度咧，都好想叫大家你哋一齊出嚟戶外走走啊！咁我好多謝我自己有呢個動力走出嚟啦。好耐冇見嘅椰樹啊，佢哋一樣生得咁靚。你睇呢個叔叔幾凍，佢已經除晒衫。呢啲行動或者運動都可以令到人嘅信心提升，因為感覺到身體又會再健壯多啲，無論心情、身心都可以得到個改善。而家影住佢都好靚，啲花幾靚，好耐冇嚟見佢哋啦。今日都好多人，有好多人喺度打波。又一次令我諗起限聚令，邊度都唔去得，球場都係咩人都冇。哇！太陽好猛烈，不過係冰冰涼嘅。我開始。
15下。可以來啊！抽實。喂，隔疏啲，抽一條。條卡。喂，抽一條嚟啦。行先班小朋友，令我諗起我以前教中學，成日捉住班細路係咁練習。咁啊，係咯，我自己都要繼續努力先。玩到3點半啊，2點鬆啲喺呢度玩。我記得我係點半開始嘅，咁又係啦，練習咗2個鐘，嗱我都離開啦。頭先有嗰個扶巴喺度咧，即係嗰啲扶手位咧，俾我練嘢咧就更加好。我沿公園行翻落去，唔知點解練下好肚餓，咁咧睇下我會唔會揾啲嘢食。呢條路行入去咧就係嗰啲花，好多花嘅入邊。啲花咁得意，都轉晒垂低，係咪應該係凋謝咧？啲樹，你睇下呢兩旁嘅樹一樣係咁靚。喺第6次再見大家，拜拜。一人一朵先。